睇得翻美國電影應有嗰種跳脫風騷或者嗰種好俏皮嗰種感覺咧，我覺得都算係會揾得翻2000年代咧，或者啲喜劇嘅啲光景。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好熱氣，咁啊，今日同阿 Steve 咧就嚟咗呢個銅鑼灣嘅英皇戲院啦，睇嗰套優先場啊，講緊就係一個全方位登月咧 ，Fly Me to the Moon 啊。其實咧就個主題都係講大話啦，所以 Fly Me to the Moon 啊，呃我去月球啦，係咪？但係咧就我覺得，喂呢套戲好睇喎，冇呃到我入場喎，我覺得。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差唔多係一個驚世嘅。講咗好耐嘅一個騙局嚟嘅喎，冇錯，即係有啲陰謀論喺度啦，好多人都講過，究竟當年係咪真係上到月球咧？究竟抑或係史丹利寇比力克拍嘅電影嚟嘅咧？即係直播俾人睇，咁啊喺個黑房裏邊，喺個呢個 studio 裏邊拍嘅登陸月球嘅第一部咧，咁樣咁啊岩士圖係假嘅咧，咁樣好多咁樣嘅陰謀論啊！史丹利寇比力克拍咗個閃靈啊，喺1980年。咁咧，咁佢嘅時候咧，就有啲人話就閃靈咧就係佢一個表白嚟嘅，就話佢當年拍咗呢一個登陸月球，呃咗咁多人。咁啊，其實喺呢個閃靈裏邊咧，佢做咗好多嘅彩蛋啦。咁你見到嗰個細路仔啦，閃靈裏邊咧，着住件冷衫，直情係阿波羅11號嚟嘅。係喎。係啊，然之後坐喺個地氈係嗰個六角形嚟嘅。咁啊，其實就話好似呢個 NASA 個基地咧嘅即係火箭升空嗰度，一起身嗰下，哇就係講緊阿波羅11號升空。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一套紀錄片喎，係就係叫 Room 237。好似 Netflix 都好似上過㗎。係咪上過？好似上機上過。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攞去睇下。冇錯，咁啊，我建議其實可以睇完呢套《Fly Me to the Moon》之後，再睇翻嗰啲相關資料。咁講翻呢套片咧，其實我都係衝住個女主角啦 Scarlett Johansson入場啦。呢幾年我覺得佢嘗試去走翻一啲比較可能係演技派路線啦，特別講緊係婚姻故事啊，或者可能上次嗰個叫做小行星都市都好啦，其實都係可能會嘗試係走翻啲嘅劇情向啦，少啲會做翻可能偏向於尤物嘅呢啲角色。咁但係呢套片咧，我覺得佢都算係重操故業啦，因為佢個角色其實都有兩種嘅唔同形態，一種形態咧就係做翻佢最經典嘅尤物角色啦，即係一啲嘗試係可能有好充滿咗風情嘅。其次就係佢有一個演技嘅部分啦，即係講緊佢嘅食腦嘅部分啦。咁呢套片其實都做得幾唔錯嘅，表白咗一個聰明嘅智慧型嘅一個女性啦。係，咁其次就係可能另外咧就係男主角啦 Channing Tatum，因為大家大隻佬啦，可能之前大家熟悉佢，可能近作嚟講可能會係嗰套叫《失驚無神》走迷城啦。咁但係都冇嚟正經，我初初以為佢會唔會好似阿雷神咁走啲冇嚟正經路線做喜劇咧。咁但係呢套片出奇地，我覺得係認真，咁兼且同阿 Scarlett 嘅嗰個組合嚟講都幾有火花。即係有時因為一個老實，一個咧就聰明伶俐啦，咁啊變咗咧有啲火花擦咗出嚟咯。咁其實佢都係做一個戇居嘅一個大隻佬都唔錯嘅。係冇錯。咁其次就係Woody Harrelson 啦。咁我諗住可能呢套片其實有佢喺度嘅話，會唔會個戲份會比較多啲？咁但係其實都算係過癮性質啦。咁但係其實每一次出場都係推波助瀾，令到嗰個即係嗰個局勢嘅戰況更加強咧。同埋佢都好重要嘅一個人物嚟啦。冇錯，嗰件事都嘅。咁其實整體嚟講都係比我想象中有驚喜，因為呢套片其實入場之前睇 trailer 啦，同埋相關嘅 Sony 宣傳，我都以為可能係啲小本製作啦，suppose 可能分鐘係迷你劇嗰類型嘅 style 咯。咁但係出到嚟嗰種嘅規模咧，想象到其實係中規模之餘，其實挨近去大作嗰個邊界。咁兼且其實都人丁都幾鼎盛，即係其實無論係即係講真，其實阿 Scarlett 嚟講係即係套片，我諗70%嘅藥引啦都係佢觸發。Channing Tatum 都係一個叫做接招性質，但係個火花幾唔錯。咁兼且其實佢無論係塑造NASA 嗰個總部嗰種人才仔嗰種感覺，用造假為名咁，但係其實每一 part 你都見得到嗰種效果。咁其實想講起呢個故事都令我幾反思，因為成個故事都好似個走勢嚟講，都係喺一個叫做造假啦，同埋要真相咧中間嘅一個拉鋸。係因為成套戲嘅母題就係講大話啦。咁但係講大話之餘咧，個劇本咧寫得好好喎。咁啊，究竟呢一個大話係點樣嘅咧？我諗留俾啲觀眾咧入場睇下就好啲啊。冇錯，我覺得係個角色嗰個人設係好好，因為如果大家即係個故事嘅發展啦，你知道其實Channing Tatum嘅角色咧，佢係畢生有個重任啦，因為個阿波羅1號嘅失敗咧，導致佢其實覺得係個人好似係有個遺憾啊，兼且就
係唔想希望係靠一啲宣傳啦，或者係啲叫做表面上嘅功夫去完成咗一件事就叫做交咗貨。咁加嚟咧就啱啱倒翻轉嚟講係另外一種嘅美國精神，美國精神就係宣傳啦，即係有陣時會由於宣傳咧要搞好個宣傳咧，有陣時會講咗啲大話嘅。貼近翻現代人咧，或者係現代觀眾嘅啲心態就話其實有時樣嘢你都唔可以真係靠實力噶嘛，有時係真係要靠下啲可能係敲下後門啊，或者係旁敲側擊啊，兼且我覺得佢個角色嘅設定好嘅地方就話佢好似係每個位置咧，好似係小奸小惡咁，但係某程度上又促進咗一件事咁，兼且大家開心。因為60、70年代都係㗎，嗰陣時嘅廣告嘅宣傳咧好犀利㗎嘛嗰陣時。咁其實我哋睇翻電視劇《Mad Men》都係嗰個年代啦。咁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嗰陣時嘅一啲產品啊，咁或者係一啲懷舊嘅嘢啦，你可以擺到入去，咁嗰度都做得唔錯。最尾咧。嗰種叫做似真非真、似假非假，嗰一種叫做造假得嚟又好似好實況嗰種感覺，真真假假，真真假假，真係好捉到落嚟嘅咁啦。同埋呢套片，我覺得佢真係算係重現翻60年代尾啦，即係美國嘅一種光景。因為其實佢個背景故事都講緊越戰啦，其實都未結束，國民都算係生活咗喺一個叫做水深火熱之中。咁但係同一時間，尼克遜又唔想俾蘇聯嗰邊去過佢頭啦，所以就太空嘅追逐戰啦。冇錯咯，咁啊搞咗一場大龍鳳啦。咁其實某程度都想可能批判緊，就話其實即係現代社會啦，或者可能真係文明社會都好啦。咁其實有時話真係你嘗試係去喺政治上攞財啊，定因為係實事實幹地話真係做一件事出嚟咧。咁嗰種嘅批判嘅感覺咧，係一套即係以趣劇包裝電影嚟講，其實佢都可以highlight咗出嚟。係啊，都叫做有笑有淚，亦都嗰個劇情都發展得唔錯。最尾都係講下，都係即係翻兜翻 Scarlett Johansson，因為其實過往嘅角色咧，我覺得可能係即係自從佢 Marvel 化咗之後咧，感覺上其實好多嘢都硬橋硬馬，唔係好顯得出其實佢喺演技方面嘅一個才華。咁但係呢套片，我覺得如果當喺個 moment 啱啱睇完即係散場之後感覺，我覺得呢套片真係有機會去衝擊呢個奧斯卡啦，或者衝擊到起碼最少嘅金球獎，因為你見得到其實佢成套片差唔多係80%去到90%嗰個時間咧，都係佢可以即係獨擔大旗去捉到你嘅 attention，兼且你見得到其實每一場戲嗰個呢份講緊文戲啦，或者可能啲比較靜態戲都好啦，但係你見得到係無論個情緒嗰個轉變啊，或者係一啲微動作、微表情，特別我記得有個位咧，要同男主角 Channing Tatum 嘅剖白翻嘅佢自己身世嗰 part，其實嗰 part 你見得到係你感覺上佢好似好淡然咁樣去講翻佢嘅身世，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要做得好，或者你做得好 convincing， 我提嗰件事好唔even講 Lady Gaga 係嘗試去做呢個 level 嘅演技，咁但係有時話你太過用力去做，反而個效果唔好。但係 Scarlett 就講真，其實由童星去到做到依家嚟講咧，30幾年啦，你見得到嗰種嘅處理嚟講，我覺得都係影后級。係啊，尤其是有一幕啦，即係佢喺機場裏邊咧睇住一幅插圖啦，睇個表情之後慢慢去演繹出嚟咧，嗰一幕咧，我覺得係非常之精彩。冇錯，即係仲要擠咗啲眼淚出嚟添。咁我翻其實 Steve，如果你要俾分，你我會俾82分。82分係不可不看嘅。不可不看，因為嗰個劇情係非常之好啦，亦都係一個愛情故事啦，有啲趣味性啦，咁亦都有啲意義帶咗出嚟嘅。咁啊，為咗一個人講一句嘢，即係等於阿甘迺迪啦講咗一句咧，就係我希望喺呢個年代咧裏邊咧可以分到月球啦。咁啊變咗咧，就大家就去為佢作出呢個貢獻啦。咁亦都有個越戰喺度。咁究竟我哋啲錢擺喺邊度咧？咁裏邊都有一個掙扎位嘅。係冇錯，咁成件事我覺得係即係除咗都係成個片，我覺得都係美國嘅現代嘅一個政治嘅一啲反思啊。特別係講緊係一個即係最唔應該去使錢嘅年代，佢去使咁大筆錢去做一壇事，去同去蘇聯去鬥威。咁其實嗰個批判性其實都幾強。我某程度上我諗覺得有少少喺暗示緊現代而家個政治。因為其實男女主角喺個 pantry 裏邊咧，講緊係點樣去攞啲 funding 啊等等嘅嘢嘅時候咧，其實喺後邊有幅相喺右上角咧，有幅相係 Trump 嚟㗎。我睇到應該係 Trump 嚟，佢有幾個鏡頭穿越咗。係啦，擺咗落去咧，睇到背面應該係佢後生幅相，但係佢應該喺呢個登月嗰方面咧，究竟有啲乜嘢貢獻咧？係咪佢捐過錢咧？就唔知啦。去到最尾有個 conclusion 位就我咁睇得翻，其實美國電影應有嗰種跳脫同嗰種風騷，類近係小品式嘅喜劇嚟講，其實嗰種跳脫感啊，或者嗰種好俏皮嗰種感覺咧，我覺得都算係會揾得翻2000年代咧，或者10年代嗰啲喜劇嘅啲光景。同埋真係有個氣味喺度咯。我哋入去睇電影真係希望睇到一啲氣味，唔係就咁打或者係唔知無厘頭有打嗰啲咧。即係我哋唔係咁中意睇。佢一樣有啲大嘅製作啊，即係你火箭升空啊等等嘅嘢。
啲音響都唔錯啊，星空嗰下都震晒唔係講㗎，笑，係啊，哇都幾勁。咁啊總體嚟講，我覺得係咩呢？呢套片我真係等緊如果大家真係今個禮拜有時間，我覺得睇下優先場啦。係啊，其實我哋香港今日係好早喎，即係我想俾分去 IMDB 都冇得俾啊嘛，不自己老作做假，因為根本都未開始影啊喺美國。冇錯，係啦，咁就係啦，大家可能把握睇下優先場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就要等到7月中咯。咁呢套片嚟講，我覺得7月，我覺得如果真係你話必要睇嘅電影，可能除咗係Deadpool 第3集之外，咁呢套片我覺得都算係一套叫做幾 surprise 地跑出嘅電影。咁我其實去到最尾嘅 tagline 都係話，希望Scarlett咧，或者可能甚至Channing Tatum有機會呢套片可以真係衝到1-2個即係相關獎項啊，女主角啊，譬如可能我唔知佢衝唔衝男主角，咁但係起碼攞男配角嘅話，即係如果入到圍嘅話，我都希望可以衝到個獎翻咯。咁都係算係一個少少嘅里程碑啦。如果喺佢個演藝方面，咁啊今日嘅影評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channel 最尾同埋中間俾大家時間揾你。咁啊大家真係睇完呢套全方位登月之後，都歡迎你講下嗰種感覺啦。你覺得個 Scarlett 嘅即係呢幾年嗰個出品少咗之後，反而呢次會唔會係一個驚喜嘅演出咧？咁定係跟住嗰啲笑位，你覺得係咪真係幾好笑咧？咁都歡迎大家講下。咁啊，下次見啦，拜拜。